有年代感啊！啱我哋今日嘅環境，我同你講，今日兩個環境嘅啫，經費不足、資金短缺，咁啊喺呢啲咁嘅時候咧，永遠都俾我揾到啲平靚正嘅嘢食下嘅。今日挑戰100蚊嚇，食到5樣嘢先。呢邊你唔好話，我哋今日係週末過嚟嘅。如果你話工作日呢啲咁嘅時間，可能真係堆到冚晒嘅。即係點送啊，兄弟？跟住自己揾咪坐。哦，你差唔多啦，介唔介意搭台啊？冇所謂啊，呢度有張台先，有張台壓住先，一睇你知上進青年啦。你坐去先，我攞菜品。你咩肉啊？哦，蟹肉啊，有啊，入去啦，咁啊，你自己食啦嚇。咩揦啲肉嘅人？哦，追年咩啦？上課咁喎呢度。死人咩？你睇下，菠蘿炒雞14蚊咋？唉，有風扇啊！有風扇，呢把喐到，好快轉得好行啊，好風啊！食6個餸都唔使100蚊我啦，咩？通我？通我啊！喂，炒魷魚、西芹炒魷魚15蚊就試佢都屌，紅燒魚18蚊條，有魚有肉，幾條魚你食下啦？教卷啊喂！1、2、3、4、5、6個菜一個湯。唉，呢度真係好焗啊！而家我哋夏天出嚟拍嘅真係好熱㗎，再加上塊面啊係咁出油，出得油多，好似我呢啲咁嘅青春期少年啊，又會跟住生痘痘。最近啊，俾我發現咗一款國貨嘅寶藏組合，北京寶樹糖去草本去痘霜同埋控油洗面奶。呢隻洗面奶清潔面面上嘅油脂同埋污糟嘢，好方便清除。我呢啲油性皮膚都可以安心上爽。洗完再搽佢哋嘅草本去痘霜，冰冰涼涼嘅感覺，特別夏天搽超級舒服，敏感肌膚都可以放心使用。總之搽完洗完啊，成個男人翻晒嚟，對住個鏡頭特別有自信。而家喺肥虎主頁櫥窗仲有限時粉絲2折優惠，衝啊！一日煲幾煲飯啊姨？3、4煲。哪裡有位置啊？哎，有啊！哇，10幾蚊碟餸炒到老闆大金鏈我隻手。喂，唔係坐到咁密，可以夾埋隔離台嗰啲嚟食㗎喎。裝飯點裝嘅？任我食，見邊度裝？好入邊。講咩咁多啊？涼瓜排骨裝。我哋最愛嘅涼瓜，到幾多骨喎？有排輪啊！好，又上菜。好，入嚟喎。呢個香喎。係啊，韭黃炒蛋啊！哇，好大條魚喎！有海鮮，有蛋，有魚，有肉，有雜，有湯。飲啖湯先。我哋海鮮未上喎，咩海鮮？魷魚海鮮咯。啱啫，冇錯啫。成餐嘢最送飯唔係呢條魚啊，最送飯呢啲係椒圈喎，裏邊好搶手啊！有繼續醬爆豬雜，我哋一共7樣嘢，連埋個湯，6菜一湯，仲有2個。1、2、4，仲有2個。鑊氣十足，唔知價錢嘅時候咧，呢啲你起碼預佢30零蚊嘅。我呢個折幾錢啊？陣時都係10幾蚊咯。好多雜啊！哇，好厚喎，呢樣靚喎，靚緊。我真係以為要煲咁多飯，好大條啊！10幾蚊啫，你想點啊？嗱，啲肉啊可以，但係佢起碼做啲肉好嫩啊，幾嫩滑，啲皮走個有脆嘅。幾多啊？係係啦，應該差唔多啦。係咯。一人3個。呢個菠蘿生炒雞同菠蘿生炒雞係啲特色嚟嘅，味啊，個個都食㗎。我去位。哇，鑊氣啊！我專登叫嗰隻豬肉貴個雞啊，因為而家可能好熱啊個廚師，因為呢嚿少少燶燶地酒香。我以為你話可能個廚師好熱啊，好鹹。嗱，呢啲咧就唔係話出邊大酒樓嗰種炒滑蛋嗰種方式，家常炒，自己屋企炒就炒到咁樣。香炒啊！入台去。一陣食埋先啦。食埋唔係執台啊，執你啊！你邊個諗到而家我哋台面每一個都係講緊10零蚊身價嘅，好大塊喎！符合一條10幾蚊嘅絲瓜炒嘅，好符合啲牛肉。30蚊就一定唔係種牛肉嘅，其實都冇得挑剔㗎啦，10幾蚊你仲想點啊？超預算啊！我冇錢啦，117蚊嚟嘅，真係唔好夏天嚟食，冬天先嚟食。冬天嚟食真係食晒個成煲飯㗎，皮膚淡鴨喎，唔使行翻啦。記得關注我啊！